哦，個哥哥。第二線係哥哥。哇！呢班都游得快，唔係弟弟嗰啲，慢慢游喎。好勁啊！嗰個。好啦，男子嘅新秀組嘅50米自由泳咧，游到第4組嘅賽事啦，全部都係3年級嘅同學喎，佢哋咧已經向住終點進發，就快咧會有成績啦！加油！加油啊！我哋3年級嘅男同學，嗰個男仔好勁，嗰兩個，哇！嗰度，犀利啊！小幾游到3字頭，的確係啲厲害。恭喜晒！哇！黐線40幾秒嘅佢嗰啲同學仔，唔知哥哥游得幾秒咧？可唔可以1分鐘之內完成咧？好呀，拍先啦！去睇下先。哦，1分0。